其實而家咧，我哋身處呢個拍攝嘅地方咧，就係、佢一個嘅新銳華德福嘅幼兒教育嘅地方啦。咁佢亦都係呢一部分嘅推動者，亦都係呢部分嘅老師啦。咁今日好高興咧，亦都邀請咗佢啦，嚟到做一個訪問咧，關於我哋靜心同埋專注方面嚟講咧，咁其實喺過往嚟講嘅話，咁其實講咗就係你自己你去未做呢、個行業啦，叫做專業之前咧，咁其實你做邊一個行業？我係做幼兒教育嘅，其實喺度做。一路都做幼兒教育。係啦，不過咧，我就喺主流學校、國際學校嘅幼稚園度做老師啦。咁同埋我都係教普通話嘅，咁一路都教普通話，就幼兒啊、小學，甚至去到大學啊、成人我都有教嘅。係。咁但係之後咧，我生咗小朋友，咁所以咧我就進入咗華德福教育。係。咁所以先開始慢慢認識多啲身心靈嘅嘢啦，同埋自我成長方面係都有好大嘅唔同嘅。係，因為如果喺嗰陣時，你頭先就講到啦，咁你過往一路都係做幼兒教育啦，又喺國際學校嗰度教嘅。咁其實喺國際學校嘅幼兒教育，咁其實同我哋因為咁我哋冇稿，我哋即場去訪問呢樣。咁其實同香港嘅一啲嘅叫做正規咧，我咁樣形容啦，正規學校其實有冇分別嘅咧？有一啲分別嘅，因為國際學校咧嗰啲係即係大部分外國人啦，咁外國人嘅文化咧同本身你香港嘅文化會有唔同，佢哋會比較放鬆啲、relax 啲嘅，咁所以咧啲小朋友咧佢哋就會放得開玩啦，咁亦都大膽啲嘅，有自信啲呢個係一定㗎啦。咁但係主流嗰啲咧就會係要跟翻個政府嘅課程啦。你要即係做晒啲評估啊，跟住去測試啊，跟住去面試啊，各種。咁所以其實對於老師嚟講，即係我自己做老師嚟講咧，國際學校嘅老師咧係相對輕鬆啲。我哋想問呢一樣嘢，其實因為國際學校同嘢啊嘛，正規學校嚟講，咁當然小朋友嗰個教育嗰個環境會唔同啦。咁所以我就話如果係亦都係另一樣嘢就係喺我哋做老師裏面嚟講，其實因為而家喺咁啱係呢輪咧，亦都係好多新聞咧，就係好多連中學老師都好大嘅壓力啊咁樣嘢。咁其實有時又未必關係可能係真係教學上面層面上面，可能自己嘅一啲嘅處理壓力嗰部分，呢部分可能未必會掌控。咁其實你嗰陣時會唔會遇到呢啲嘅壓力呢樣嘢咧？有㗎，都特別主流學校嘅話咧，其實我係記得有一間學校咧，我係做落去做咗成年咧，係病足成年。係因為真係太大壓力咧，放咗工，即係放咗學之後咧，我哋老師仲要留喺學校做一啲 preparation。去做一啲佈置啊，或者為嗰個活動去做好多嘢啊，要去開會啊，咁樣。咁而國際學校咧就相對準時啲收工，因為啲外國人都需要準時噶嘛。對佢哋嚟講咧，工作同埋生活係要 balance 嘅。咁所以即係國際學校就係咁樣咯。即係對於呢一個壓力其實好細。係啊。咁所以就我自己面對喺國際學校嘅壓力咧，就相對少啲嘅。同埋我都學到好多嘢嘅，即係因為始終自己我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咁但係當我面對一啲外國人嘅時候咧，你係會真係學識咗好多唔同嘅嘢啦，即係好似跳出個框架咁樣。咁我就我覺得係好。咁因為頭先你都會有講到咧，介紹自己就係由呢個幼兒教育啦，咁慢慢去到身心靈呢個層面上面啦。咁其實個過程你幾時開始去做靜心呢一樣嘢？靜心咧其實真係喺我進入咗華德福教育之後嘅。即係再後啲嘅。係啦，再後啲嘅，因為華德福教育令到我進入咗，知道原來身心靈都有一個範疇喺度嘅喎，因為過往咧我做嘢嘅時候咧都係真係教學啦，喺教學層面上多啲嘅。但係咧去到華德福教育本身，佢係一個好着重人嘅內在同個外在嗰個關係，咁所以咧就更加令到我覺得原來我自己入邊係咁樣嘅喎。咁做靜心呢一個咧就係我當時嘅一個喺華德福機構叫毓秀嘅嗰陣時咧，個創辦人叫 Beyond 啦，佢就介紹咗我一個冥想嘅活動，21日冥想之旅。好正喎！係啊，佢就問我去唔去 join 下，咁我話
都好啊，喺網上亦都係 Zoom 嘅啫嘛。係咁但係堅持係一定要堅持21日唔斷嘅，唔中斷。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勇氣嚟嘅。咁我就試下啦。咁我試咗21日之後咧，我就開始咧有呢個習慣做冥想啦。就即係都有係靜心嘅一部分。咁你我又想問多啲事，就係喺你未做咗之後，你自己嘅感覺最大嗰個得着喺邊度？我覺得最大嘅得着咧，就係因為我以前咧做老師嘅話係急嘅，好急嘅，都會急嘅，係有啲嘢你都要交噶嘛。跟住同埋咧，你睇到個小朋友可能有啲反應嘅時候咧，作為老師咧，可能第一時間就過去處理佢。咁但係咧做咗靜心啦之後咧，我係會成個人係慢慢慢咗落嚟，仲要係知道咧，原來慢咧個效率咧係會更高。係一樣花咁多嘅時間，但係我嗰句説話咧講慢啲同講快啲咧係一樣嘅效果，仲要可能更加好。咁但係呢一個咧，即係我循序漸進嘅感覺咯，即係我一路做靜心，即係個人一路慢慢靜落嚟，去到後期咧就可以變咗咧係快慢之間攞個平衡。OK， 即係做嘢嘅快慢之間可以攞到個平衡。同埋當面對人哋嘅時候，講嘢嘅時候啊，對住小朋友嘅時候啊，同埋對住自己嘅時候，即係有陣時急咧，對住自己都會講一啲內心都會有一啲説話俾自己聽㗎嘛，或者有啲諗頭、一啲想法就會蹦出嚟啊。但係靜心耐咗咧，咁你就會開始慢慢知道呢一個想法出咗嚟，咁就開始去諗下，咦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咯？咁反而係一個更加可以去反思到自己，更加可以即係關注到自己真正需要嘅嘢多咗，呢個機會大咗。如果因為頭先我多謝你嘅分享啦，呢部分會令到即係工作嘅快慢可以去拿捏到啦。咁我又想問你，因為你喺你成個職業生涯裏面好多時間都係喺幼兒教育呢一部分。咁你會見到好多，因為你會接觸好多家長，會啲小朋友。咁其實靜心或者對於佢哋嚟講，會有啲咩嘅幫助咧？其實咧，即係我覺得係好大幫助嘅，因為本身家長咧，我自己已經做咗媽媽啦，咁所以我先有呢個即係身同感受咧，就係做媽媽有陣時即係為咗個小朋友咧，有好多嘢都好急啦，好想快啲做咗啦，同埋會有比較啦，即係你身邊譬如有親朋戚友啦，譬如你家姐啊、哥哥啊嗰啲小朋友啊，咁可能都會有呢一個比較喺嗰度，咁你就會相對出咗壓力啦。同時咧，而家亦都有好多嘅家長咧，當佢聚埋一齊嘅時候，就已經有個氛圍，就係我哋一齊傾下你個小朋友係點樣。跟住咧，你就話我又寫咗幾多個字，我而家個 level 去到邊度？咁無形中咧，其實家長陷阱喺邊度啊？個壓力就喺呢一度啦。咁你呢個壓力咧，你就會覺得點算咧？因為好容易有個比較啊，我又唔明，我就真係㗎。咁所以你真係好難講，你會即係你會點樣諗咯？當你嘅諗法一出嚟嘅話咧，其實到最後咧就係教個小朋友㗎啦。你點樣諗，個小朋友就會點樣諗。你個態度同個小朋友係一致性嘅。咁所以如果靜心可以令到個媽媽清晰返自己做緊啲乜嘢。OK。咁你會唔會仲喺呢個圈裏邊傾呢個主題咧？又或者你會唔會選擇喺另一個圈子裏邊去傾其他嘅嘢咧？會唔會再喺小朋友面前去講小朋友嘅嘢咧？咁呢一個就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就係即係家長好容易會對住小朋友有時可能真係無論工作嘅壓力啊等各樣嘢都好，會好容易情緒一到咧。就會容易係對住個小朋友咧，就不斷講一啲可能自己其實唔係好想講嘅正能量有啲後悔嘅嘢。咁其實喺嗰個過程係你有啲咩嘅建議或者可以俾到呢啲家長喺嗰個過程點樣去控制自己嗰個情緒或者將佢 calm down 落嚟？嗱，呢一個咧就係靜心非常之重要嘅關鍵啦，就係你要呼吸。你要好好專注翻你嘅呼吸。因為靜心其實佢好大程度係你係需要感受你嘅呼吸。你每一個吸氣同呼氣。咁所以當你咧即係好激動嘅時候啦，或者你好想衝口而出講嗰句説話嘅時候咧，你可以
吸氣、呼氣先嘅，係又甚至你集中睇某一樣嘢，係發呆先，發下呆先，就唔好即刻有嗰個反應喺度。咁縱使好啦，咁點孭飛咧？我真係講咗出嚟，咁點算咧？咁你都可以即刻，係因為你其實咧，我講嘅靜心就係慢咗落嚟嘛。其實你一講咗出嚟咧，你會即刻聽翻你自己講嘅嘢，你係會慢咗嘅。你下一句仲會唔會繼續講咧？呢個時候咧就唔同啦。如果你做咗靜心嘅話咧，你係會成個人去到有一啲位你做咗咧，你係會可以靈活咗。唔會墮入咗喺嗰個情緒裏邊，或者墮入咗嗰個模式入邊咯。係。所以我覺得即係靜心就係你要呼吸，呢個第一。你可以發呆，又或者咧，你真係要尋求幫助。我想講。都係啊，都係呢個我覺得好緊，因為因為我自己係家長啦，咁我個小朋友7歲啦，咁我都可以俾少少一啲 tips 咧，因為有時去到一啲嘅學校嘅環境裏面，因為你隔離都會有見到有好多家長，可能小朋友唔係好交功課，或者佢又冇做咗功課，跟住就建議，如果你係家長，第一時間唔好走去聽佢講乜嘢，你應該逃離嗰個現場，因為我明啊，喺嗰個環境嗰個氛圍，其實真係好容易干擾到自己，所以我覺得頭先阿余英老師咧所講嘅就係嗰個呼吸係一個好大嘅關鍵，起碼俾我哋可以攞到嗰個當下喺呢度。喺呢個情況，咁我亦都想問多少少啦，咁就係因為余英老師其實由幼兒教育去到慢慢，跟住就去到而家喺呢個華德福啦，咁嘅深銳嘅幼兒學校裏面啦。咁其實個過程點解會有啲咩驅使到你去做呢個舉動咧？因為以我所知就係華德福幼兒教學咧，喺香港嚟講唔係屬於一個叫做主流嘅教育啦，教育體系啦。其實喺佢個理念同埋我亦都係好認同好 buy。咁但係因為佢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推動嘅過程，一個唔同係啦。咁你有啲咩驅使到你去做呢樣嘢？其實我覺得最大嘅驅使我就係我小朋友出世之後，因為你始終都要諗佢嘅教育㗎嘛。咁我做咗咁多年，咁我就知道主流學校、國際學校雖然國際學校係比較鬆動啲，我都有諗過我小朋友進入國際學校嘅，但係咧我都有諗過我同佢嘅溝通，因為國際學校咧都係英文為多嘅，咁我都好想小朋友有一個可以有自信心嘅語言去表達佢自己，因為語言都係我本身教開，咁所以我就覺得，不如再睇下先啦。咁我就即係揾到認識咗華德福教之後咧，其實我去到嗰個地方咧，又草地啦，又沙啦，跟住咧啲小朋友玩到污糟邋遢啦，咁我就好開心，我就好開心，我話啲真係太好啦，得香港有呢啲咁嘅地方，玩到好污糟，好開心，因為有好多朋友見到，而家有好多人見到小朋友玩到咁樣咧，係搞錯啦，直情係搞錯啦，係啊，反而對我嚟講咧，我真係覺得就係要咁樣啦，小朋友嘅成長就係要咁樣啦，要俾佢不停咁去探索。嗰陣時我都有識，即係聽過 Massive Play 啦，即係可能好多家長都試所謂感官嘅遊戲，就係發展佢五官啊嘛。其實嗰陣時我睇到我已經覺得好好喎，開始有呢樣嘢嘅推崇。咁去到華德福嘅時候，你就更加明白其實呢樣嘢係喺外國嚟講都係好普遍嘅感官，就係乜都俾佢掂下、玩下、探索，同埋自由遊戲玩。去發揮佢嘅創意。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自己本身教普通話咧，就係一個都有中國嘅思維嘅，因為中國人嘅思維咧都係俾有一個框架喺度多啲，即係可能要循規蹈矩啦，咁要乾乾淨淨啦、整整齊齊啦，見得下人嗰啲咁樣啦。咁但係咧，相對咧我都會有一個矛盾點喺度，就係我見到嗰啲小朋友咧好污糟咧，我又覺得好開心嘅喎。咁所以我都會喺呢一個當中裏邊揾翻我自己。其實我係比較向住邊個方向多啲嘅。咁我見到嗰個即係華德福咁嘅環境咧，我就覺得就係呢個教育就係啱我小朋友成長。咁所以就去到即係嗰個地方啦，係喐手啦。咁咁啱嗰度嘅創辦人啊、老師啊都要離開香港。咁所以我先接手咗呢個嗰個地方。跟住慢慢發展到而家有深銳咯。其實個過程即係一啲都
唔輕鬆啊嚇，因為我喺好幾年前已經係有知道啦，華德福呢度啦，華德福嘅教學嘅理念究竟係啲乜嘢啦。咁但係香港始終係一個屬於叫做快速嘅城市啦。咁亦都係暫時去到而家呢個片刻都未搣得咧，係一個叫做分數學分嘅比較啦，咁所以係我好明白嗰個過程嘅，所以點解我會問阿楊老師，就喺個過程有啲咩驅動到佢去做呢一樣嘢，係嗰個分別喺呢度。咁啊除咗楊老師亦都係推動深圳華德福教幼兒教學啦，咁佢自己本身亦都係教呢個嘅國語啦，係啦，咁亦都係有另一個咧，咁點解我會叫做余英老師咧？因為佢有另一個教學咧係一個發聲音呢一樣嘢，我覺得好正嘅呢一樣嘢，就係因為好多時人係唔為意自己把聲，可能譬如舉例，有啲朋友一定會試過就係唱歌，聽到自己把或者講嘢，聽翻自己把聲咧，錄咗之後聽翻自己把聲咧，呢個係咪我嚟㗎？咁樣好唔中意自己把聲。其實我覺得因為聲音嘅反映，其實某程度上都會反映我哋內在呢一樣嘢，所以有機會嘅話，亦都可以問多啲楊老師啊，或者我哋可以揾一集咧，咁去就訪問楊老師究竟發聲係可以點樣去做到呢一樣嘢嚇？咁亦都今日係好多謝啦，多謝再聲好多謝楊老師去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喺最後，我哋都想問一個問一問楊老師，究竟如果可能，譬如喺一啲嘅家長啦、朋友啦，有時咧細個亦都有啲嘅家長，亦都有啲嘅朋友有小朋友㗎啦。咁喺佢哋可能未去學靜心呢樣嘢，咁平時佢哋可以點樣令到自己可能帶小朋友嗰陣時冇咁容易有情緒嘅上落咧？咁咧我就會建議咧，係真係集中喺你而家做緊嘅嘢度，即係唔好諗咁多成果。OK，係啊，即係你譬如帶佢出去又好，做啲咩都好，你就係做最好就目標少啲。我都知大家有目標㗎啦，目標為本嘅家長。但係咧，你將你嘅目標咧縮細、再縮細，得一樣都好啊。即係譬如我今日帶佢出去我想咧去曬下太陽咁就曬太陽咯。咁你其他嘢做到就做，做唔到唔做，就唔需要去好在意。我可能你話我出去咧，今日咧想帶佢去游下水，我就想去個沙灘度去玩下水，就咁。你就將個集中力放喺玩水嗰度，但係可能咧佢玩係其他又搞傷咗受傷跟住嗰頭咧又同其他小朋友傾，你就放低啦，因為你嘅目標係一樣嘅啫。其實有啲咩幫助咧？即係將呢一樣嘢，因為好多真係會好多朋友，包括可能有時我自己都有機會就係佢做呢樣嘢，咁又想見到佢第二樣嘢就係我俾佢晒 check 咗，即係呢一樣嘢點解會單一一個去專注喺嗰度，有啲咩對於家長同小朋友有啲咩嘅幫助好處？因為如果你專注喺一樣嘢度嘅時候咧，其實你嗰個呼吸相對咧亦都唔會亂咯。因為通常咧有其他嘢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咁正常，我哋每個人都會隨住身邊嘅環境咧，你個呼吸係會有調整嘅，即係有調節噶嘛。突然之間，咦有架車咁樣衝過嚟嗰下，你可能就急促啦，咁樣。但係當你去好清晰你今日個目標嘅時候，你會翻去你嘅呼吸節奏。係。即係話個人會放鬆咗，會即刻可以放鬆翻。OK，咁啊係，因為去玩水咪玩水咯，唔需要有任何嘅嘢，係咪？係啊，如果我哋話佢整濕咗件整濕咗幾件衫冇衫換，有陣時冇擔心係咪？咁你都會成個夾攞出嚟。係啊，咁你都會可能會有少少嗰下，哎呀冇衫換啊，咁佢會唔會病咧？咁樣點樣咧？我哋點樣翻屋企咧？你會諗好多啲嘢㗎嘛。咁但係咧，我哋就去翻你個原點，就係我今日帶佢嚟玩水，已經滿足咗喎。咁後面呢啲嘢咧，你就唔需要帶住個情緒去啦。你就需要帶住一個清晰嘅思維，就我而家解決翻呢件事先，如何解決就得㗎啦。咁呢個就你就會覺得成日係會有高高低低咯。係啊，每一日都會有一啲好精彩嘅嘢，但可能都會有一啲好失落嘅嘢。咁你去接受翻呢一日俾你嘅嘢咯。即係唔好諗太多，專注就喺嗰個好簡單嘅個目標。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即係俾我自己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因為有時喺
生活環境裏面嚟講，的而且確會好容易會自己即係家長自己會有另一啲嘅諗法走出嚟。個小朋友可能有污糟咗，咁冇衫換，可能如果搭車翻去俾人哋見到，你個小朋友咁樣，自己咧就會被影響到呢個。我都覺得係唔需要諗太多，係咪？小朋友嘅成長就係最緊要係佢哋健康快樂、開心成長，唔好太多嘅壓力落去。咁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嘅。咁所以好多謝葉英老師嘅少少嘅建議啦，咁亦都希望我哋睇緊嘅朋友有啲嘅得着喺呢部分，好嘛？咁啊，我哋今日嘅訪談時間去到呢度，或者我哋下一次我哋再邀請葉英老師去講多啲解嗰個聲音點樣去療愈自己，或者點樣一聽你就喜歡咗咧呢把聲咧，好嘛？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去到呢度先，咁啊，我哋多謝葉英老師今日我哋嘅訪問，拜拜。拜拜。